大家好，我係聰 Sir，歡迎收聽得閒飲啡呢個節目，會同大家超住咁講咖啡經。喺開始之前，記得訂閱俾 like， 同埋最緊要嘅係沖定杯咖啡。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得閒飲啡嘅第21集啊！咁今日呢，又俾我呢拗到個新嘉賓翻嚟同我一齊錄 podcast 啦。咁就係 Rinky。咁 Rinky 做啲咩嘅？等下 Rinky 介紹下自己先。Hello， 大家好，我係 Rinky， 咁我係做 KL 同埋 Blogger 嘅宣傳嘅，咁我哋就已經公司咗8年㗎啦，咁主要係做餐飲啦同埋品牌嘅宣傳，咁亦都有安排譬如傳媒啊、明星呢方面嘅，係啦，咁我自己咧都有經營過 IG， 咁就係分享美食同埋美容嘅。咁我睇翻 Rinky 嘅 followers 即係個 IG 嘅 followers 啦，係有幾多萬啊？3萬度。3萬幾，犀利3萬幾，通常好似得2000。咁你當初其實你係點解會做入呢個行業呢？有啲咩初衷啊，同埋做啲咩嘅呢個行業其實？咁我都講下即係點解其實我呢一開頭我係做 foodie 先嘅，咁我因為自己好中意食嘢，中意食嘢係啦，好中意食嘢，又中意影相，同埋又中意分享，咁所以呢，咁但係我點解會話啦？即係接觸到呢一個即係 foodie 呢一件事呢，就係我喺我去完澳洲 working holiday 翻嚟香港啦，即係無所事事嘅時候啦。咁我去咗朋友間餐廳度食飯，咁啊因為我自己呢係讀 marketing 嘅，而我即係都做過2份工係 marketing 嘅工作啦。咁所以呢，我好有興趣知道，喂你點樣係令到間餐廳哇咁多人嚟食嘅呢？咁我去了解下。咁佢又同我講話，原來佢呢有去即係去安排咗一啲IG 嘅 foodie 去幫佢即係去做 tasting 啦，咁去幫佢哋寫下 sharing 咁樣嘅，係啦。咁我當時咧就知道，咦原來有啲咁嘅嘢嘅喎。咁我覺得自己影咗咁多相，影咗咁多啲美食啊，咁不如我都開個 account 去做呢件事啦。咁然後我當晚翻去咧，我就連續3日冇瞓覺。咁咧係啦，真係冇瞓覺。然後就將我啲相啦，即係 edit 下啲相，執下相啊，跟住咧就寫啲review 咁樣，咁啊出咗好多個 post 喺 Instagram 度嘅，係啦，咁因為嗰陣即係唔使翻工啦，即係冇嘢做啦，咁我就係好 active 喺，即係好有 passion 去做呢件事，咁啊出咗好多post，咁而我嗰陣我嘅形象，即係我自己寫嘢嘅風格咧，係偏向搞笑嘅，搞笑加麻甩嘅，咁啊係啦，咁所以咧都好多人中意睇我啲嘢啦，咁嗰陣就慢慢咧就儲咗即係一定嘅 fans 啦，即係儲咗啲 fans，咁就有收到好多餐廳邀請，餐廳又或者有啲 PR 嘅邀請。我去唔同嘅地方去試食啊，譬如佢哋有啲餐廳啱啱開，我哋喺佢未開張嘅時候咧，就已經就收到邀請可以去試噶啦，係啦。即係當時嘅係個人嘅形式。係啦，咁當時係我自己即係好熱愛呢一件事，即係好熱愛做 foodie 啦。有冇肥咗嗰陣？有冇靜咗？係啦，嗰陣後生就容易消化，未咁快肥嘅。係啊。咁就後來就發覺既然都咁多嘅 connection 啦，就不如自己開公司啦，開始。可以咁講。咁後來咧，即係因為好開心去做呢件事，好有優越感啊！咁啊，慢慢即係識咗好多老闆啦。咁咧有個餐廳老闆咧，當時我就即係佢就話生意麻麻地，咁就話可唔可以即係幫佢即係睇下點樣宣傳啊？咁當時咧就幫佢間餐廳即係做喺2個月嘅時間咧，就上到去呢個食飯網嘅第1位。即係食飯網。係咪食飯網係咪即係？因為我聽過係你就算你喺尖沙咀啦，你啲人 search 尖沙咀嘅話，如果你嘅 comment 或者你嘅評分唔夠高，你係啲人係揾唔到你噶嘛？啱。係啦，所以就一定要幫佢喺嗰個食飯網度可以俾人揾到。係啦，呢個係其一啦。你想唔想聽多少少啊？係啦，咁肯定想啦。嗱，假設你 search 尖沙咀區啦，咁其實呢一個網站咧，佢淨係會出到頭250名嘅餐廳嘅啫。
哦。咁但係尖沙咀區係有成萬幾2萬間餐廳㗎喎。係啊。係啊，咁啊代表住如果你係即係唔喺呢250入邊咧，其實人哋係揾唔到你，你係消失咗。哦。係啦，咁所以你對呢個餐廳嘅影響係好大㗎。咁假設我作為間餐廳，我有冇方法用自己嘅能力去幫自己去躋身入呢個250名內呢？非常之難，非常之難。係啦，因為你如果你自己，因為我假設係一個唔識 marketing 嘅人，係冇可能。又或者係唔係餐飲宣傳咁專嘅 marketing 都做唔到啊！因為咧，我哋如果你話要喺呢個網站要做得比較即係前嘅餐廳啦，其實我哋要做個量，而個量係好大，先可以即係透過數據令到你可以接你入呢個250。係啦，即係你要 organic 咁樣去行入呢個網咧，其實係我哋係要密集式，而正常普通餐廳做唔到密集式嘅。因為佢哋好難去逐個 foodie 去揾。係啦，做唔到。如果冇一個中間人嘅話。係啦，同埋佢哋寫嘅嘢，當然我哋都有啲即係guideline或者有啲 rules 令到佢係寫得高分啲啦。咁你餐廳自己又唔會知道點樣係可以高分啲嘅喎。OK， 因為其實始終一間餐廳，即係一個獨立餐廳嚟講啦，即係唔係連鎖啦，佢哋冇一個獨立嘅人去做 marketing 噶嘛。係啊。即係講得難聽啲，就係得個老闆去做個 marketing。咁就冇辦法咯，成件事。係啊，好難㗎，係啊。就算你請多個員工嚟做，即使個員工本身係即係有做過下 marketing 或者讀 marketing，都唔會識得做咯。就最多幫你出下 story 嘅。係啊，可能佢哋可以自己。其實已經好困難㗎啦，叫啲員工，因為啲員工要做，即係我又冇收你錢，你又要逼我，除咗幫你沖咖啡、幫你煮嘢食之外，仲要幫你去 serve 下啊，仲要幫你出埋個 IG post，就係都幾困難嘅，我覺得。咁其實講起呢個食飯網啦，咁通常我自己呢，其實成日都會用嚟睇食飯網嘅。咁有時呢，我都會見到啲人或者可能喺 Instagram 咧都成日都話，其實睇啲嘢呢係用嚟避開嗰個服嘢嘅。咁 Winky 你點樣睇件事呢？因為好多時候可能有啲人我覺得呢個 foodie 係都係收錢，然之後就盡量寫好啲啦，咁樣都唔會真係食落肚嘅，只不過跟住個餐廳嘅 guideline或者跟住你哋 PR 公司嘅 guideline去寫嘢咁樣。你點樣睇件事呢？又嗱，我補充多少少頭先你講話 guideline 嗰樣嘢啦。咁其實我哋個 guideline 咧係令到佢個食評高分啲，就唔係話教佢哋要點樣係即係寫嗰個內容，因為譬如啦，你入一間餐廳，你原來個食評咧，你影到環境咧係會高分啲嘅。係啦，咁我哋係用呢一個方法令到佢哋食評高分咗嘅啫。係啦，即係完整啲咯。係啦。咁頭先你講話係咪一啲餐廳去揾 foodie 做宣傳，或者你只要可能打開唔同嘅平台見到有 foodie 嘅食評，係咪就等於係服呢？咁我就會答唔係嘅。咁因為呢，其實無論係一啲5星級酒店又好啦，又或者可能係啲即係平價啲嘅餐廳，都需要係做宣傳嘅，即係都需要係用一啲即係安排一啲 foodie 去佢哋度去做 sharing。咁點解？因為香港實在個競爭太大，香港嘅餐廳你一個區，可能尖沙咀區已經1-2千間餐廳，你全港係講緊幾萬間，咁你點樣去突圍而出呢？即係點樣令到你自己曝光喺人哋眼前？咁就係要透過呢一班即係中意 sharing 嘅 foodie 啦，係啦。咁而呢種嘅 sharing 就真係冇限話係要好食或者唔好食嘅餐廳先去做，反而係係啦。咁同埋就唔係你所講話好差，我好唔掂，我先至需要去揾佢哋，就唔係嘅。即係有時即係有啲好嘢啲人唔知嘅，所以要透過你哋去幫手宣傳咁樣樣。係啊，都係㗎，係啊。因為咧，我講多次，即係你啱啱講一講下咧，我諗翻係一個比較痛苦嘅經驗啦、經歷啦。即係我同阿小編食嘢，我哋食過一次有個咩幾多 cm 嘅海鮮鍋啊？係啦，80 cm 海鮮鍋，你應該聽過啦。呢個即係尖沙咀新開，最近幾個月之前，上半年前應該有，大半年前啦。咁啊喺摩地道嗰度嘅，唔講名啦。跟住
跟住我食，因為其實上一手嘅時候咧，我成日食嘅，因為佢哋韓國嘢幾好食啦。跟住我發覺，哇好鹹喎！你呢個新嘅呢個菜式，因為轉我手啦，跟住有個新出嘅一個咩60cm 海鮮鍋啦咁樣樣，即係兩個鐵鍋合埋一齊，跟住有個打邊爐咁樣類似。跟住我食完一次咧，發覺唔係好好食啦，個經驗唔係好好啦。跟住我再見到啲 foodie 咧 po 咧，我就喺下邊喺度留言，好鹹喎！呢個嘢都唔好食嘅咁樣。即係佢純粹係鹹，有冇其他？因為我見你個表情好痛苦，係佢會唔會係仲係好難食呢？加埋佢唔係難食咯，但係佢就對佢嘅價錢嚟講咧，就會唔係好滿意咯，就咁樣。所以點解我會咁樣問呢個問題咧？有時我覺得其實咧就唔係話被服嘅，但有時就係好難拿捏啊！呢樣嘢係啦，都唔係到你哋 PR 公司可以控制到啦。有時我覺得。嗱，我自己做咗呢行即係咁多年啦。其實你話真係好難食嘅餐廳係真係好少，即係我自己啲客我都唔多。嗱，但係你話點樣去避，又都有少少方法嘅，係啦。咁嗱，因為即係始終我哋譬如 foodie 啦，每日去食咁多唔同嘅餐廳，同埋佢哋食得多，更加對食物嘅要求係高嘅，係啦。咁可能你普通人，可能我食咗個呢個 dish 覺得OK 啊，咁但可能 foodie 其實佢哋都會覺得可能爭少少喎，同另外一間好食啲喎，即係佢哋個要求係會高咗嘅。咁你如果從字面上點樣去睇啲 foodie，或者係喺啲網啦，即係頭先話食飯網點樣去睇咧？咁通常你可以睇佢哋嘅細分咯。即係佢除咗你話嗰篇文章係哈哈笑係好評嘅，咁但係佢嘅細分入邊，佢可能有環境，有食物嘅味道啦，亦都有其他咁你反而可以從個細分去睇到，因為呢一個你可以真實，相對地真實啲應該話，係啦，相對地，即係可能佢 overall 其實都 OK 高分，但係有一個細分可能由呢個食物可能會低少少，係啦，有機會咁。同埋咧，我哋盡量其實如果你話啲 foodie，假設我食咗個意粉好難食嘅，咁你咁盡量唔好即係避開講佢味道咯。OK，係啦，即係我講呢個意粉上面有啲番茄，然後有啲忌廉汁嘅，咁點樣煮嘅，咁可能就盡量唔係好，即係佢唔講話好好味好正，咁你都知唔係好好味好正啦。即係呢啲要自己識睇嘅。我會咁樣睇咯，我自己。大家學到嘢啦。OK，咁就因為即係對我嚟講咧，我打開食飯網咧，成日都係用嚟揾地址嘅啫。咁有時真係對呢間餐廳好唔清楚啊，或者真係好想知道入邊啲嘢，我都係睇相咯，因為我成日都覺得食評好似唔係好可靠，咁因為個風氣問題啦，咁所以咧其實咧而家都識得睇，即係 Winky 咁樣教一教我識得睇啦。咁有啲人都會認為收咗錢又要幫人處理問題啦，咁會唔會有啲人就真係收咗錢就係會毫無底線咁樣吹捧一間餐廳呢？咁我哋其實唔排除有人係會咁樣啦，咁其實所有行業都一定會。即係好多係收錢就做嘢係絕對唔出奇嘅，係啦。咁但係其實你話依家個即係時勢，其實都好多人係唔會一面倒咁樣信晒好評，即係因為個 sharing 嘅啲人係啦。因為個 sharing 上其實好多都會講下餐廳嘅好，同埋講下餐廳嘅唔好，咁再俾啲讀者去自己做選擇咯。係啊，咁但係你話我自己就真係好少遇到好難食嘅餐廳。咁其實你哋都要同。即係你哋作為 PR 公司，作為中間人咧，你都要同嗰個你個客戶啦，即係你間餐廳就要講定就係個食評係有機會會兩邊都講下咁樣，佢哋係 OK 嘅。嗱，我不如咁講，其實咧，我哋喺你講嘅嗰個情況，譬如收咗比較多錢嘅去做宣傳，呢啲可能係 YouTube 啦，又或者係一啲比較即係真係大少少嘅 KOL 咁樣啦。咁呢啲情況咧，其實我哋都其實會同餐廳去夾，譬如要拍啲咩菜式。咁而呢啲菜式，我哋自己都會試過係冇問題，先至去叫佢哋去拍嘅。即係嗱，有機會可能餐廳佢有一個菜其實
哇，我哋連自己食完都覺得唔得喎，咁其實我哋係會俾意見餐廳，即係勸退佢。我哋會俾意見佢點樣去改進。OK，係啦，即係食物上嘅質素點樣改進？係啦，係啦，哦一嚟改進，同埋就係因為有啲餐廳其實佢哋未必會咁識得話啊，我碟嘢要整到點樣靚仔啲，或者成個 presentation 係吸引啲。咁我哋做 marketing，我哋識，我哋就會教佢，你其實咁樣影出嚟呢，哇會吸引啲喎，啲片係啲人望落去會哇好澎湃喎。咁其實我哋都係會同餐廳去夾，同埋教佢哋去點樣做咯。即係呢啲係事前功夫。係啦，我哋事前功夫係要做嘅。即係唔係一嚟就派幾個人過去食嘢啦，咁樣就係啦，唔係嘅，唔係嘅，係啦，咁所以就係我哋公司做嘅就係我哋要確保其實嗱，因為你如果係啲 KOL 出咗啲嘢難食，其實你俾人鬧，你個客俾人鬧，其實你都好大鑊㗎，即係有人留言話係啊，即係有人留言喂好難食喎呢個，咁其實我哋都有責任㗎嘛，係啊，咁我哋都唔會想咁樣嘅事出現咯。哦，即係其實。你哋個服務就唔係包，即係唔係淨係做個食評，而係即係幫埋個客人點樣可以改善下個質素或者嗰個呈現嘅方式。係啊係啊，會㗎。件事再好啲，先再做下一步。係啊，同埋其實我哋嗱，你可能即係就咁諗好簡單啊！我想拍條片，可能就揾下邊個，其實唔係㗎。我哋都會幫餐廳，譬如啊呢間餐廳係做中高價嘅，或者呢間餐廳係食平民嘢，我哋都會去。因應翻唔同即係 foodie 佢哋嘅 audience 啦，佢哋邊班人睇開佢哋嘅而去做個 matching 㗎，就唔係求其揾個，即係可能你係間可能你食日本嘢嘅係講緊成千蚊位，咁你有啲拍開平民嘅 foodie，其實佢哋出嚟個 result 唔會好㗎。哦，即係一定要睇翻。係啦，所以我哋都會安排翻一啲係專係講啲可能貴價啲餐廳嘅foodie，咁佢哋。即係先至會令到個效果會更加好咯。係啊，所以我哋嘅功夫都唔少啊，其實。睇得出。咁即係其實 foodie 係即係可以話係你哋嘅下線啦，咁樣理解啦。咁你即係對好多唔同嘅 foodie 啦。咁一個好多人都好想知嘅問題就係，咁其實 foodie 係點樣收錢呢？即係佢哋成日都見啲 foodie 啊，好靚女，好靚仔咁樣，好似唔使做嘢咁樣噶嘛，即係睇落啊，跟住又日日都去食好嘢、食好西咁樣。咁佢哋係即係點樣去maintain佢生活咧？即係你哋嘅，即係唔係生活啦？即係點樣去？你哋係點樣去 offer 個人工啊？嗰啲薪金俾佢哋啊咁樣。咁其實 foodie 都有分即係好幾類啦。咁有啲係比較即係可能 follower 少啲啦。咁但係佢哋都好中意做 sharing。咁佢哋呢班我哋會歸類為素人 foodie 啦。咁另外亦都有一班係可能有followers 多啲嘅，可能過萬 followers。咁呢一班又會係另一批啦。咁仲有一批咧就真係即係叫做大 KOL 啦，或者叫網紅少少嘅一個 level，即係有3個 level 嘅，我哋會10萬以上。係啦，可以咁講，係啦。咁你話個錢，如果你話第一批咧，其實真係好 depends on 你個餐廳食嘅嘢係個價值啦。咁我哋即係可能通常幾百蚊，或者係有機會係如果你個餐飲吸引嘅，可能 free 都唔出奇嘅，係啦。咁你話譬如過萬嘅嗰啲，咁都係 depends on 即係餐廳可能過千幾百都有嘅，係啦。過千幾百或者過萬都會嘅，就真係除咗個食物之外，都要俾個人工。當然係啦，係會嘅。咁都好要睇翻本身個 KOL 嘅 profile 啦，即係佢個profile 嘅質素啦，同埋又都因應翻，譬如個客需要你做啲乜嘢。譬如你只係，譬如我假設可能我寄個公仔麵俾你，你自己喺屋企影張相，同我要你將個公仔麵煮3個菜式出嚟，其實你個 offer 都唔會一樣咯。即係嗰個錢啊，要睇個難易程度，又或者我原來要走入長洲去食個公仔麵，咁你亦都會有唔同咯。即係我見好多譬如最簡單嘅飲品嘅廣告，就寄啲飲品俾你。咁其實你都係揸住支飲品影張相，嗰啲就好簡單。
即係有機會係個 free 嘅飲品俾你，跟住之後就唔使再俾人。嗱呢一個嗱，即係睇翻你幾多 followers 啦。咁係咯呢一個情況咧，反而係個收錢有機會貴啲喎，因為你個飲品冇價值啊嘛。哦係喎，所以其實幾蚊嘅啲嘢知啊嘛。係啦，即係可能你一包紙班飲品幾蚊雞嘅，咁你就算寄成箱俾你，你都其實覺得個價值唔會高啦。反而呢啲咧就我哋都反而個價錢會俾得多啲啦，真金白銀出嚟啦。係啦係啦。哦，咁但係如果有一餐飯5星級嘅咁樣 buffet 咁樣，咁都成千蚊啦，接近可能，咁就可能。就睇翻你嗰個 level，即係用 level 成咁好啦。睇翻你嘅 followers 去判斷翻俾幾多人工俾你啦。係，即係都係要睇翻本身個質素啦。即係有高有低，你話幾百幾千過萬都唔出奇。有啲真係好勁嗰啲係講緊幾萬蚊都會有嘅。幾萬蚊？係啊係啊。即係幾萬蚊，佢唔係拍條片㗎啦，有機會整出個 post 都可能幾萬蚊。如果你話 KOL 啊，係啊 KOL。唔出奇啊！如果你唔係講 foodie 講 KOL，直頭10幾萬、20幾萬都唔出奇。啱啱其實喺你世界可以好大即係喺嘅世界入邊，其實有分 KOL 同埋有分 foodie 嘅。有唔同分嘅。我哋自己會分嘅。咁 foodie 就係講嘢食咯，我哋會咁樣界定。但 KOL 都可以講嘢食，又可以講其他嘢。嗱，有一班就係有出樣嘅 foodie 咯。OK。我哋會咁講咯。但佢哋係屬於 KOL 定係 foodie 咧？嗱，其實咧 foodie 我嘅定義就會係 KOL 入邊中意講嘢食嘅人，即嘅界別啦。即係嗱 KOL 即係可以好多 category， 譬如我係有啲專講體育嘅，有啲專講車嘅，有啲專講美容，咁有一班專講美食，咁呢一班我哋叫做 foodie 咯。明白。OK， 咁你覺得做 foodie 出樣定係唔出樣好咧？我會建議唔出樣咯，其實。但係我見你出樣嘅喎。嗱，其實我以前啱啱開個 account 咧，即係頭一段時間都係冇出樣嘅，係啦。當時出到嚟人哋係以為我本身係一個麻甩佬嚟嘅，OK，即係唔知我原來係一個女仔嚟嘅。係啦，咁點解我會講話唔出樣好啲啦？咁因為其實唔出樣，啲人係會專注喺翻你個嘢食嗰度。OK，係啦，咁你話啊，點解我依家又有出樣呢？咁因為即係我哋即係做咗好幾年啦，咁其實喺自己有時都會想再嘗試多啲唔同多元化啲嘅嘢，咁所以我到中期呢，都開始有出樣啦，有再個 IG 再豐富啲，譬如有啲美容啊，或者係有啲lifestyle 啲嘅分享都有嘅。點解通常咁樣問呢？咁通常呢，即係我自己有幫人做過咖啡店嘅 consult 咧，即係我都會有時都會識到啲 foodie 噶嘛。咁其實有啲 foodie 咧係即係咖啡店嘅 foodie，即係專去蒲咖啡店嘅 foodie 咧係幾靚女嘅。即係會因為佢哋嘅樣貌、身材而多 followers 嘅，即係我自己嘅判斷啦。你講錯你哋可以話翻我啊。咁但係我發覺有啲真係會講咖啡質素啊，講咖啡嘅即係嘅好壞啊，嗰啲 foodie 咧唔出樣嗰啲 foodie 咧，咁其實個 followers 同埋個流量係低啲嘅。但當然啦，可能呢一類嘅流量係比較上忠實啲或者真實啲啦，或者係 focus 喺嗰個嘢食度多啲啦，所以我就好 confuse 呢樣嘢，到底係出唔出樣好咯？因為真係好，你講你自己啊？唔係我自己，即係我見到嘅嘢啊。我自己唔係做，我自己唔係 K， 我自己冇做啦呢樣嘢。你頭先講話，譬如專講咖啡，但係又唔出樣嘅人士啦，即係點解佢哋反而 follow 少啲咧？咁因為其實咖啡呢一個範疇係比較 niche 啊，OK，即係個範疇相對係比較係啦。咁同埋一啲即係好多人即係中意飲咖啡，但係有時其實佢哋未必係對咖啡係咁熱愛要去研究，可能佢哋只係覺得生活即係想可能普通飲個可樂咁樣，咁都唔出奇。咁所以你話點解相應上會少啲 followers 係呢個原因咯。係啦。咁如果你話如果我係一個講飲食嘅 account 啦，咁其實係 build up 得會比較快嘅，即係相對去你話如果有出樣嗰種，都係我覺得同埋做。如果係做咖啡飲品嘅 KOL 咧，即係我 foodie 啦，唔係 KOL，
佢哋都影相都特別靚啲嘅。佢哋相比起要影食物嚟講，係再困難啲咯。對我嚟講，呢個我見到嘢啦。OK， 我哋去翻呢度啦。OK， 因為其實點解我會請 Winky 咧？因為 Winky 係做 PR 啦，咁即係見好多 foodie 啦。咁其實即係我哋咖啡店都即係咖啡呢個行業咧，都好需要 foodie 噶嘛。咁就想透過 Winky 去了解多少少咯。咁我哋再繼續咧，就係講下呢一個即係啱啱講完收費啦。咁你有冇遇過啲好棘嘅 foodie 啊？自己好鉗好棘啊！而家講真，你話咁多年，即係一定係有啲棘嘅人㗎啦。咁但係你話係咪啲好嚴重？我就覺得未係嘅，係啦，即係間唔中啦，都會有啲即係 blogger 即係有啲 foodie 係會鉗地，例如我覺得已經算係我遇到嘅比較騎呢㗎啦。咁就係曾經有一次咧，個餐廳個冷氣壞咗。咁然後咁你做唔到生意，因為你其實唔舒服噶嘛。你如果冇冷氣，係啦，咁佢嗰日就冇開。咁我哋就通知佢，即係通知個 foodie 啊，今晚可能要改期啦，即係要取消啦。咁咧佢咧就哇發咗癲啊！佢就即係好唔開心，好嬲。咁然後佢就同我同事講咗，即係講咗個電話就就唔撈啦。佢就講晒粗口，然後鬧咗我同事半個鐘。嚇！我個同事係俾人鬧到爭啲喊，男仔嚟嘅喎。就係你同事同事啊嘛。係啦。我㗎嘛，好似。係啦。哇！咁慘。係啦，咁即係呢一個情況，我哋即係咁多年，其實好少會有咁嘅情況，但係你話鉗係，我覺得鉗咯呢件事。咁但係。呢個 foodie 係因為佢都好高流量，所以你要安撫佢，即係你同事係寧願聽佢俾佢鬧半個鐘，都唔給佢先。呢個 foodie 係都幾出名嘅，所以就為咗安撫嘅心情，就被逼俾佢撳住你鬧咁樣啦。係啦，即係其實都小問題啦。其實都係即係如果間餐廳唔係無啦啦，即係啲硬件壞咗啊，或者可能個老闆唔知醒唔記得開門啊，都唔會有啲咩唔順利嘅問題發生啦。我諗其實就真係即係都係啲 minor 嘢咯。係咯，即係我諗咁，即係我好想知啦。咁會唔會個老闆知道你係 foodie，即係啲嘢食係好食啲咧？會唔會即係留心啲、留意啲咧？會唔會？定係你係盡量都係叫個老闆正常咁樣出品就 OK 啦。嗱，通常嗱，因為我哋其實如果你話 foodie，其實我哋做個量好大嘅。譬如你話頭先會唔會我 foodie 嚟食飯就即係會好啲啊咁樣。咁嗱，坦白講，我哋係會其實要求餐廳係要介紹，即係會即係介紹得 detail 啲食物啊，俾啲 foodie 聽，因為佢哋需要寫嘢。咁所以我哋係因為咧你唔介紹就爭好遠噶嘛，係啊，咁所以有機會人哋會覺得佢個服務好啲，係因為我哋需要佢介紹，佢需要知道個內容。咁同埋你話 presentation 上，咁當然我哋都會想話你盡量啦，即係唔係啊，盡量都再即係砌得靚啲啊，咁影得出嚟會好睇啲。咁我哋都會同餐廳講嗱，但係反而餐廳有時配唔配合到又另一回事，因為你知餐廳有時忙，其實你都好難話逐件都整得咁即係咁完美咁咯。明白。咁其實我覺得係大家嗰個即係用家，即係我哋係即係普通市民食嘢嘅時候，我哋係用家啦。咁但係咧，班 foodie 咧係。因為佢哋有工作在身咧，佢哋有機會有啲特別啲少少待遇。咁但係就因為呢個待遇令到大家個 conflict 咧增加咗咧，反而係令到覺得啲人我哋啲用家覺得，其實因為你係 foodie 會好味啲咯。但其實因為係工作需要，先會令到佢哋嘅整個過程中係有少少唔同啫。你有冇咁理解？我諗其實你話好唔同都真係。其實我諗，如果正常一個客餐廳都需要去介紹下菜式俾佢哋嘅。係咯。係啦，咁即係可能佢如果餐廳你真係忙起上嚟，連啲客都介紹唔到，咁但係都盡量可以配合我哋幫啲 foodie 介紹多少少咯。係啊，
即係其實呢一個方面會，你話呢一個分別可能喺呢度，但係你話嘢食其實真係佢哋都係當你普通客為主嘅。即係我自己做咗咁多年 foodie 啦，即係我自己出去食飯，其實好多餐廳都係咯，會當你係正常嘅客人咯。係啦，亦當然有啲有啲係會比較即係我見你嚟影相，即係做嘢咁辛苦，咁可能都會對你禮貌少少啊，都有機會嘅，係啦。咁好正常嘅，好正常嘅，即係唔會有好大出入嘅待遇。其實唔係話好大分別嘅啫，係啊。咁都好啲，因為好多人都好抗商呢樣嘢咧，就係如果唔係你係 foodie，你啲嘢食又冇咁好食啦咁樣。咁其實又唔會。咁又唔係啊，因為通常如果你話個餐廳即係整出嚟，如果佢真係難食，你真係食到佢難食，可能其實個 foodie 都食到難，即係啲人都係食到難食嘅。即係其實啲 foodie 佢唔會因為我一次你俾我，即係今次你俾多少少酬勞俾我就寫好啲，而令到啲觀眾覺得佢服啊嘛。因為佢都希望自己嗰個花啊，即係佢個底啊，唔會被人覺得係花嘅，就唔會覺得俾人覺得佢係收錢就做嘢咁樣。就希望佢嘅口碑比較好啲。可以咁講咯，可以咁講，係咯，咁幾好嘅。好，咁我哋就想知道其實咧即係可能啲新開張或者一啲嘅比較偏僻啲嘅餐廳咧，咁仲有啲咩餐廳係比較需要你哋呢啲服務咧？即係 PR 嘅服務咧？如果你話好需要啦，咁我自己就會覺得係一啲開咗即係都好多年嘅餐廳啦。咁因為好多呢類型嘅餐廳，佢哋會比較即係冇咁 creative 啦，冇咁多 idea 喺譬如宣傳嗰上面，即係或者佢哋直頭連做都冇做，都好多呢類型嘅餐廳嘅，係啦。咁佢哋好有機會，可能佢開咗5-6年，但係佢個 menu 就從來都冇轉過，又或者係即係食嚟食去都係嗰啲嘢。咁所以我哋其實咧我哋 PR 即係我哋唔做 marketing 啦，其實都會去同佢哋，即係都會，即係譬如客人嘅情況，我哋其實都會同佢去度一啲即係有啲咩新嘅嘢啦。即係譬如佢做咗10年都係煎雞扒飯，咁我哋會幫佢諗一諗其實你點樣將呢個煎雞扒飯係再多元化，或者再重新演繹，係令到更加吸引，而去再抓到一啲新嘅客，唔係淨係即係可能喺附近即係住喺嗰度嘅人呢。咁所以通常啲開咗幾年而即係一路冇做 marketing， 而突然間又再可能裝我哋啲 service 咧，其實佢哋個反應係會好明顯，即係會好好嘅，係。OK，咁即係幫佢哋個客路再開闊多少少。係啦，係啦。咁另外仲有就係即係依家比較嚴峻嘅餐廳啦，就係啲日本菜啦，又或者係一啲同內地有少少相近，譬如一啲四川菜啊、麻辣菜呢類型嘅餐廳，都依家即係都比較需要做宣傳，係啦。點解呢？咁因為譬如你做日本菜，依家好多人yen 平啦，我可能寧願飛去日本食。咁而再喺疫情呢段時間，譬如啲 omakase 啦，或者係啲即係日本菜，其實喺香港真係開咗好多啊。OK，係啊，咁突然間係啦，突然間開咗咁多，咁而依家好啦，日本開關，你個個去晒日本，咁你香港嘅日本菜點算呢？咁就需要你哋係啦，反而更加需要宣傳，同埋都唔係淨止話可能佢加啲咩新菜式就可以抓到啲客，都唔係，反而其實佢哋都需要再重新去為佢哋餐廳定一定位，即係重新去規劃過點樣去抓到，即係再抓翻啲人咯。係啊，即係你以前講緊可能1-2千蚊一位，依家我仲係咪會1-2千蚊嚟食你間餐廳呢？其實即係你會唔會啊？即係變相驚嚟㗎。唔係因為依家再加上經濟唔好，其實大家消費都謹慎咗，係啦，咁所以好多餐廳係需要再重新去諗一諗佢係點樣去經營咯，即係就好似就連依家啲5星酒店都做緊買1送2啦，或者買1送1啦。OK， 咁即係做到呢個情況，你就知個市係都真係幾差，係啊，真係即係我通常自己都係做 F&B 嘅嘛，即係咖啡豆嘅供應，咁其實都見到其實。有啲客咧係喺開關之前咧係好生意嘅，
但係開關後咧就係冇咩生意。就呢個時候可能就大家要諗下點樣，即係你冇理由唔做宣傳咯，你唔做宣傳就會得個等字咁樣樣咯，冇辦法。好咁下一個就係咧，想問你咧，即係我呢個都係我個人嘅經歷嚟嘅，係啦，呢個就好鬼搞笑嘅就係，即係我曾經見過一個宣傳嘅 campaign 啦，咁就佢咧就要幫一間公司去揾唔同嘅 KOL，去模仿翻佢哋嘅舞蹈啦，係啦，咁因為嗰個 campaign 係間公司，即係個客戶咧揾咗個 artist 去跳舞，跟住佢就希望其他 KOL 都跟住跳舞啦，即係跟翻佢個跳舞嘅節奏啊，嗰啲舞步啊去跳。但我發覺咧，呢個 PR 公司咧揾翻嚟嘅 KOL 咧係有啲唔夠好嘅，OK 唔夠好，好仁慈啊，我已經講得 OK， 咁就可以再揾得好啲啦，即係甩 beat 啊、亂跳啊咁樣。咁其實咁點解要咁樣？即係其實點解個 PR 公司其實唔揾好啲咧？即係揾啲真係跳舞嘅 KOL， 或者揾一啲真係肯練習一下個舞步再跳嘅人咧？我都有睇咗條片嘅，咁的確條片咧係幾騎嚟嘅。係啦，係啦，咁你嗱有啲PR 公司啦，即係我唔講一定係呢一間啦。咁好多佢哋係為咗追 KPI，多過個質素係唔奇嘅。咁好多只要你係夠一定嘅 followers 啦，咁你就可以即係接到呢個 job 噶啦。係啦，咁即係但求快靚正啊嘛。係啦，咁佢哋唔篩選，佢哋唔出奇㗎，係即係佢篩選嘅條件就係個 followers 夠就 OK 啦。有機會係咁，但係佢份人就冇見過，即係佢份人，即係個 KOL 個份人係點咧，就佢哋又唔理㗎啦。有機會真係唔排除有呢一類型嘅公司係啦。咁因為咧，其實我哋自己做譬如做 KOL， 譬如接咗個品牌，個品牌係乜嘢 product？ 我假設係一個賣車嘅，咁我會安排一啲比較 fashionable 啦，譬如型啲嘅即係KOL 啦。咁如果你話係即係做譬如賣護膚品嘅，用去皺嘅，咁我哋就會相應揾翻一啲可能年紀大少少，但係又keep 得比較好嘅 KOL， 又或者可能有啲媽媽 KOL 啦。咁其實我哋係會去幫品牌去做翻一個配對，即係我哋係會幫佢去做篩選啦，應該話。咁而其實篩選嘅過程係需要好多時間，即係人力物力去逐個即係去諗呢邊個係 match 得呢個品牌好啲，或者呢個會唔會影響到佢嘅品牌形象，又或者係佢個 profile， 咦可能有啲係。我假設係形象比較健康嘅，咁我哋可能望到，咦呢個平時可能會影下啲三點式啊，咁可能又唔啱咯喎。咁所以其實我哋係會每一位去即係真係會去做篩選，就唔係即係話夠數夠 followers 咧就可以㗎啦。其實我哋就唔會係咁樣，但係唔排除好多 PR 公司，即係我哋自己眼見都有唔少 PR 公司係做呢一樣。你頭先所講即係。濫竽充數係啊，係絕對有㗎呢個係啊。咁但係嗱呢一個其中一個因素啦，點解會係即係出現咗一啲咁騎呢嘅即係嘅 post 啊？咁但係亦都唔排除係個客嘅 budget 問題。咁因為有機會可能個客譬如你頭先講話佢已經請咗啲藝人，咁藝人已經可能用咗好大 budget 啦，咁佢可能即係到佢落咗嚟 KOL 呢個位，佢覺得我唔想 spend 咁多錢喎。咁當你唔想 spend 咁多錢，變相你咪相對地 KOL 個質素會低啲咯。係啊，即係一分錢一分貨咯。即係你點解會見到係嗰啲咁樣咪少錢咯？少錢，你俾得少錢咪錢唔到位啊？係啦，咁咪渣啲咯。即係等於我假設劉德華，哇咁高質素，我收緊100萬，即係假設啦。係。咁但係你得20萬。咁你咪只可以有即係叫做20% 嘅劉德華嘅質素，係啦，咁就係呢一個原因咯。OK， 咁即係其實換言之，其實都係好講你 budget 啦，即係去到尾都係啊 budget 係好緊要嘅。咁嗱，而呢個 budget 就真係 depends on 個 PR 公司同個客點樣去夾咯。
你如果譬如你頭先講嘅 PR 公司，我只係俾啲追 KPI 好劣劣地嗰啲，咁我咪可以收好平咯。咁假設你係呢一個 PR 公司，咁你明知 budget 唔多嘅話，你會建議呢個客戶係真係寧願將呢個 budget 留喺度，一次過俾一個好好嘅形象嘅 KOL 去做宣傳，定係真係要發散晒俾唔同嘅 KOL 去做宣傳呢？如果係你一個臨時嘅問題，想問一問你。其實佢呢個 campaign 咧係想，即係我諗佢揾 KOL 去做呢個宣傳嘅時候，其實係想多啲人參加啦，即係俾人見到多啲人參加啦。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反而可能佢用翻一啲素人，相對地其實你會，不過其實素人都要參加。唔係，你純粹講你意見出嚟啫嘛。意見啊，係啊，即係如果假設係你，你覺得你寧願即係俾一個好好嗱，如果你話要跳舞如果係需要跳舞，我就而呢一個即係 KOL 跳舞係會。Rinky 諗一諗啊 ，Rinky，因為會 cut 噶嘛。OK，喂，唔緊要噶，即係有啲唔講得我會 cut 嘅，但係呢啲蝦碌嘢咧，我好少 cut。都係㗎。係啊，因為當喺職場嘅臨時嘅反應啊嘛。因為其實呢條大家冇改 Rinky 啦，因為係我突然間諗出嚟考一考 Rinky 嘅。因為即係如果係我啦，即係我見老細你得呢嚿錢，咁我應該係發散晒揾啲比較上平啲 KOL， 但係人數眾多嘅，咁就可能就用我量取勝啦。定係咧揾一個真係揾一兩個啦，冇一個啦，一兩個真係真係跳舞都唔錯，跟住都優質嘅，個 follow 人數都多嘅KOL 去做個宣傳就算咧咁樣樣咯。即係一個係講量，一個講質咯。如果係你會講質定係講量呢？俾你去揀。而家係唔係因為我係諗緊，究竟其實佢做呢件事係即係個背後係啦。OK 嗱，如果你話要顧及埋品牌嘅形象，咁當然我會 suggest 佢係做翻個質量啦。係啦。咁但如果個公司係話，我想好似整多個全民跳舞咁樣嘅，咁就要講個量啦。係啦。又或者可能有啲。即係素人啲再平啲都可以嘅。即係去到尾都係好講間公司要啲咩，即係個客要啲咩俾啲咩佢。係啊。但係有時就因為個客要啲咩，你又俾啲咩佢，你又好難兼顧到個質素咯。有機會會唔會係咁？即係好難個客兼得㗎嘛啲嘢。嗱，譬如你頭先即係 show 俾我條片啦，咁你覺得個質素唔好，其實可能個客就係想要一啲比較 casual 啲嘅。我就係要呢啲。係啦，有機會係佢係咁都唔奇嘅喎，因為咧其實我哋都會俾翻譬如我哋平時啲客啦，我哋 suggest 佢做KOL 咁計啦，咁其實我哋會俾翻啲相應嘅 KOL， 即係譬如我會俾兩三個佢望一望，喂係呢個 level 嘅喎。譬如你係影車嘅，我會俾啲係可能車模啊或者啲 model feel 少少嘅 KOL 俾佢睇。咁佢呢類型呢個 level OK，咁我哋先會去再幫佢再揾多啲咁啊。咁所以我唔排除你頭先嗰條片個客，其實佢已經睇過係呢啲咁樣嘅質素，而佢係 OK 咯。即係佢可能係願意係俾低價啲，咁而有個量出到嚟，而呢個質素佢係覺得係接受到嘅，咁所以都係要睇，即係咯個客自己係想嗰個目的咯。明白，咁即係去到 at the end 都係有機會係個 PR 公司唔想嘅。其實都唔出奇㗎，係同埋咁都唔出奇喎，真係唔出奇喎，真係。我都唔想啊，喺呢個。即係你覺得個 PR 公司，你覺得個 PR 公司睇啲片唔尷尬咩？我覺得好尷尬，即係我好想開名講㗎啦，就算啦。但係嗱，我又雖然冇人聽啫，但都唔排除有人聽㗎。但係佢好成功喎，佢抓到你 attention 咁耐都仲幾多條片喎。香港係好唔同嘅，我覺得，唔係呢個社會都好唔同嘅。我覺得即係你吸到啲人嚟睇，同埋你好正吸到啲人睇，都係吸到人睇啊嘛！即係香港人係簡直講結果噶嘛，即係結果論，即係好多香港都咁樣啦。咁個過程係點樣咧？佢哋唔會好 care 嘅。咁
所以如果係以呢個嘅情況下去講呢，咁我覺得其實你用啲咩方法去做到呢個目的呢，都冇乜所謂咯。變相係咁樣樣咯，即係當然啦。咁就如果係我會堅持多少少自己嘅己見啦，希望做靚啲啦，唔好咁騎，唔好咁騎嚟啦啲嘢，係咯。好，咁今日好多謝 Winky 上嚟我節目度同我講咁耐啦。咁都大家都應該了解到其實PR 公司都有自己難處嘅嚇，我覺得嚇，即係佢都唔一定係淨係識寫線稿嘅，佢都係希望係達到兩方面嘅平衡嘅，即係希望啲客食落去呢，就覺得真係介紹得唔錯喎，同埋都希望啲餐廳或者啲揾到佢服務嘅人呢，都係得到一個唔錯嘅 feedback 嘅。好，係咁先啦，今日。Thank you，多謝晒。拜拜。